擺呢度，跟住之後手點整啊？係咪先？係啊，咁咪要嗰度啲水就唔好調啦。有啲水擺喺度。嗰個就係唔係呢個黐住佢。係咪啊？黐住佢都得。黐住佢就唔係啊，唔知啊，可以坐得超多，就俾佢鬧得撲街啊！俾啲水俾佢咯。你幫我黐住佢。乜嘢？開呢度水倒落去，呢度大把水。呢個大把水都冇水啊！講㗎啦。乜嘢啊？呢個防水工程啊嘛。
好。来看一下。